呢條係15斤重菜肉鯇魚喎，史無前例，一魚百味，真正嘅菜肉丸竟然又爽又彈又鮮美。喺中山有一種重炮手脆肉鯇魚喎，點解咁把炮？就係因為佢啲肉夠結實，俾佢撞一撞嘅話，同我上一世俾個炮彈撞一撞咧差唔多嘅咋。但係佢嘅味道非常之特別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揾到呢位上晒電視當地之光嘅菜肉丸王子，帶我哋見識下。每條魚啊，成15斤蠶豆，一定要養夠菜，切片，睇嗰啲肉質靚，要養2年啦。食起嚟咧就打個冇厘味，大個食咗個鮮甜脆爽滑。所以有陣你哋喺市場買到有啲人哋話脆肉啊，但係食起上嚟都係腍鼻鼻嘅，就係因為佢哋未食得夠蠶豆。係冇錯。所以我哋食嘅陣嘅一定要啲真魚先好食啊！你諗下2年先可以供俾你哋食嘅。今日一於試下脆鯇王子嘅脆肉鯇可以做得幾多味？嗱，你哋肯定未食過嘅。先嚟試下佢嘅鮮，用山泉水直接滾啲魚豆魚尾，等個湯底變奶白色就可以，好似食燒鵝髀咁，一嘢扯佢哋。我係冇試過咁樣食魚肉噶，但係佢真係哇，變質喎！咁鬼冷，之後就可以落呢塊雙飛蝴蝶薄切鯇魚片啊！我強烈建議一叔唔好諗嘢，即刻食就會好似喺你嘅嘴度蹦七七蹦七七啊！菜底刁計，佢冇膩意味，只有魚嘅鮮甜味啊嘛！你要慢慢啲，你活一聲吞魚啊，越嚼啲魚油就會逼晒出嚟，食到差唔多湯底已經夠濃味啦，就可以落埋個脆肉鯇魚麵落去，連埋啖湯一齊食。阿吹啊吹！我要同你講聲不好意思啦，我承認之前我覺得你冇魚味，太過喵鳩，睇唔起你，但原來你係咁鬼鮮噶！唉，好啦好啦，收翻你啲感情，因為今餐先啱啱開始，請繼續欣賞呢條百變小櫻嘅表演啦！新鮮出爐嘅吊燒魚翅，攞正嘅魚腩最 fit 嘅位，先用羅漢果滷水醃到佢入味，再炭烤鎖汁，咬落去嗰種野味啊，真係神奇，誰可阻擋啊！之後呢味就珍貴咯，一坐低有即刻點啦，一條魚先得一個魚嘴凍米魚泡，將佢用包汁慢慢扣，慢慢熬入味，食起身啊，溏心鮑魚都冇呢種鮮味同埋黐黐地啊！最緊要嘅係你先加俾蚊就成個魚嘴魚泡飛晒嚟啊！因為脆肉鯇獨特嘅口感，所以酥炸佢嘅面珠墩會好好食，整披薩更加無敵。呢一啖酸甜菜口，隔離隊嘅細路啊，碎靚嘅咋，成個攞住齊啊！甚至可以用花椒爆炒、同伴沙薑焗，攞佢哋曬成魚乾炒飯都得。可以講從魚豆食到魚尾，至緊要係唔會滯，又冇骨，啜啜聲大啖食，真係爽到 really 骨。食完埋單12個餸先至525，食出咗9大簋嘅感覺。今餐真係令我對菜肉鯇改晒觀啊！怪唔得知依家咁多人追住你食啦。嗱，侵味就係侵你啲啦，痛過未試過嘅嘢，一定要侵。呢個啊，阿鯇魚王子話啱啱喺檔頭撈魚撈上嚟嘅，咁大隻啊，簡直就係龍蝦嚟嘅。佢話你有緣分先遇到嘅，你啲我買。哇，啲膏！緣分啊，緣分就係咁奇妙啊！